喂，hello 各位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CM 日常。隔咗一段時間冇同各位見面啦，係咪好掛住我呢？嗱，今日又出翻節目啦，咁呢就有帶嚟4隻手錶喎。今集節目嘅 topic 就係1500蚊靚錶玩味精選啊，或者叫靚錶玩家精選啊。咁呢帶嚟4隻嘅手錶都係統一價錢。係1500蚊咁我喺片入邊亦都唔會再講呢一隻錶幾多錢，呢一隻錶幾多錢啦，因為所有錶都係1500蚊咁所以連個 topic 都係叫做1500蚊靚錶玩家精選，或者叫靚錶玩味精選嗱，好啦，咁就記得啱睇啱揾啱心水，記得留言同埋關注我俾各位嘅回覆亦都感謝之前購買本頻道二手錶嘅師兄，感謝佢哋支持本台發展。唔好講咁多廢話，馬上開始。喂，CM 日常頻道又同大家見面啦！嗱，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多謝各位支持。咁第一隻出場嘅手錶呢，就係呢一隻應該係1969年60年代嘅 Dell'Anna 唔係好清楚Dell'Anna Watch 咁我都係照 Dell'Anna 咁咧呢一隻錶其實有個款喺度嘅，咁我就睇得唔係好清楚啦。嗱，各位，咁咧呢一隻錶咧係一隻1969年68或者69年，總之係60年代嘅手錶，黑面你見唔到？咁佢有機會係漆面，或者可能係其他嘅一個飾料嘅，有機會咁我就冇去研究過嗱，咁呢一隻錶咧係一個卜面嘅隻錶嚟咁用咗白色嘅油去寫咗字17石，亦都寫咗 Swiss Make大三針設計秒針係用咗一個箭頭嘅一個箭嘴嘅一個針咁亦都做得比較特別，金色嘅尖針，12小時刻度係做咗13瓦咁亦都係一個長矛字嚟嘅，一種長矛形嘅字，12點嘅位置做咗2瓦。咁另外咧嗱，俾各位睇睇咁比較靚嘅呢隻錶嗱，咁佢係一個包金嘅一個手錶嚟嘅，咁嗰個金亦都係比較完好噶啦，咁亦都係冇星期冇日佢底亦都係橋底嚟嘅，咁亦都寫咗字14K 係啦，見唔見到各位？咁佢寫咗14K呢一個金色高 feel 包金50個 micro 會唔會睇得可能有機會睇得唔清楚咁應該係包金嚟嘅亦都好厚金嗱，咁佢嗰個耳仔咧，佢係用咗呢一個比較簡約嘅一個條狀嘅一個耳仔設計，咁亦都唔會阻住呢隻錶嗰個勁嗰個 view咁咧膠做嘅卜鏡我哋睇下佢咩 size 咯。而家咁呢隻係一個比較簡約嘅一個款式咁大概係32mm33mm 32、33，咁我哋度佢呢度就比較準啲啦，34mm 34mm 因為可能有個距離喺度咁甩條甩就40mm 再度多次俾各位睇下，呢度度得比較穩陣啦33mm 33mm 唔好意思更正翻33mm，咁咧厚薄咧就非常之薄就大概係10mm 左右。咁呢一隻錶咧俾各位睇一睇嗰個機芯咁係一份瑞士嘅一份機芯嚟嘅 Swiss 咁亦都係比較古老呢隻錶比較古老嘅機芯亦都係俾各位睇睇。咁係有一個防撞嘅一個戒指喺度咁非常之靚
咁啊1500蚊啊呢隻錶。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出場咧就係帶嚟兩隻寶路華喎，咁啊分別係唔同嘅年代啊，一隻就比較早期啲啊，咁另一隻咧就比較近代少少嘅。嗱，咁兩隻都係唔同嘅年代嚟嘅，你可以叫做話兩爺孫啊，其實兩爺孫都唔係好啱喎。一個老豆一個仔嘅啫，最多都係隔兩代啫，係咪啊？嗱，好啦，咁我哋咧就不如睇咗個比較老少少嘅先啦，好唔好啊？咁呢一隻寶路華咧，佢咧應該大概係40年代尾啊，至到50年代中後嘅流行款式嚟嘅。嗱，咁點解咁講呢？咁其實呢，因為嗰個年代係比較流行轎底嘅手錶啊。咁而呢一隻呢，如果喺差唔多都成60-70年前啊嘅錶嚟講呢，佢追到咁薄呢，同埋有咁精細嘅工藝呢，亦都係比較唔多㗎。你可以話少見或者係唔多。咁我相信呢隻錶呢，頂多比盡佢呢，都係50年代到問啊。咁啊即係60年都已經係唔係咁嘅樣噶啦。嗱，咁呢一隻錶呢，佢12小時刻度呢，就係用咗金屬字嘅操冰字，而操冰字流行嘅年代啊，咁係40年代啊。至50年代、60年代都好似已經50-60年代已經係玩烏蠅字噶啦。嗱，咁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光頭圈嘅喎。嗱，佢又唔係冇圈嘅喎，佢係有光頭圈嘅喎。咁呢一隻錶咧，其實應該就係一隻包金嘅一隻手錶啊。嗱，咁俾各位睇下先。咁佢嗰啲金嗰啲位置咧，嗱，見唔見到？咁其實咧，佢亦都有。始終係一隻舊錶啊，咁你唔可能要求佢完美嘅，咁佢啲金其實呢一隻咧就比較都有一啲剝落喺度嘅，嗱，尤其是佢呢一個撬口呢個位啊，但係亦都唔整體上其實對隻錶咧，亦都唔係話好大影響，同埋呢啲位置啊，咁其實都你可以話其實都一般咯，唔可以話太靚，亦都唔可以話係唔靚嚇，一般咯嚇，嗰個水準嗱，俾各位睇睇啊，睇清楚先，各位啊，睇清楚啊，睇清楚啲角位啊、耳仔位啊，咁因為點解咧？呢隻比較真係比較薄啊，咁所以大家要睇清楚啊。咁其實我都發現其實係有即係有好多即係唔係話有少少啊係唔完美啊，咁啊。始終都係咁耐嘅錶啊，咁其實係有嘅。嗱，咁成隻錶咧，佢係用呢個面啊，嗱，俾我睇清楚個面啊。嗱，咁佢呢個面咧，亦都係有少少氧化啦。咁佢係一個蜜糖式嘅一個柔和面，第3針設計，用咗金色針。咁成隻錶咧，嗰個包金咧都係比較 OK 啊，你都可以話企理或者靚嘅。嗱，咁原裝嘅把的佢亦都係少有係刻晒寶路華全字嘅一個把的。嗱，咁寶路華呢個 B 字佢係寫大咗嘅。嗱，咁俾各位睇下，咁 A 字嗰個位咧，最尾 A 字嗰個位咧嚇，咁各位睇清楚啦。咁我就唔加以即係唔會再多評論嘅。嗱，俾各位睇清楚啦嚇。嗱，咁佢亦都有個款號喺度嘅喎。咁咧每一個小時上邊咧就係一啲夜光點啊，但係已經係失效嘅夜光嚟㗎啦。咁60分鐘嘅刻度咧，佢亦都係用呢個黑油啊去隔完呢個內影位去間咗。咁各位有冇留意到個內影位啊？冇錯啦，呢一隻係一隻卜面嘅一個手錶，卜面同埋膠做嘅卜鏡啊。卜面啊係50-60年代嘅一個特色嚟嘅。咁成隻錶睇落去都相當之勻循啦。咁另外佢個底咧係轎底啊，亦都做咗一個飛碟型嘅一個轎底。咁呢隻錶我就唔開佢啦。嗱，俾各位睇下，咁佢亦都打啲嘢喺度嘅。咁點解佢會做到咁薄啊？或者做呢個底咧？咁原因咧，佢就係想俾買家或者係用嘅客人啦，佢一個享受喺度。咁其實成個錶面咧，你睇到咧。
咁大嘅一個錶面咧，佢係特登係做到係呢一種咁嘅味道玩咗出嚟啊！咁係玩一個叫大錶面啊、大砧板嗰個味道嘅。咁佢亦都係用晒每一個即係好似逼晒出嚟咁啊，將個位下，咁有35mm 喎呢隻錶下，有35mm咁厚啊，即係咪咁闊啊？都35mm啊！咁計埋個甩 to 甩啊，嗱俾各位睇下個甩 to 甩。咁啊，大概40mm，咁呢隻我都講過啦，係比較薄嘅一隻錶嚟，哇，得嗰8mm啊！咁佢其實佢真係將嗰個樣啊逼晒出嚟啊！哇，好正啊！呢隻錶，咁啊1500蚊。第二隻出場嘅寶路華咧，咁就係另一個時代噶啦。咁係70年代尾啊，至80年代頭啊。咁咧點解會咁講咧？其實咧，我哋可以睇佢呢一個有款號啦，同埋佢呢一個形態啊。咁咧嗱，佢個款號咧就係 Long Chip 啊。咁咧，寶路華用咗白油寫嘅。咁啊，12小時刻度咧就係用咗70年代啊比較流行嘅長方形間條啊。咁60分鐘刻度咧，佢係冇嘅，但係啊個面佢係用咗黑色喎。嗱，各位見唔到？咁啊睇清楚個面啦，呢隻錶就嗱，俾各位睇清楚一個面啦。咁呢一隻錶咧係用方形電視面嘅一個設計，咁就係呢一個元素啊。咁佢係比較流行喺70、80年代嘅。咁呢一隻錶咧，亦都係一隻。相信係鍍金嘅手錶啊！嗱，咁佢係原裝嘅巴的。咁呢粒黑色嘅石咧，就有人話咧，佢呢一種咧應該係安力士啊嘅一種礦石啊。咁亦都有機會係黑色嘅珠。咁啊，可能係其他嘅物質啊。咁我亦都唔敢肯定啦。咁呢一種設計咧，就流行喺呢一個卡地亞嗰度嘅。咁係一個卡地亞常用嘅一個巴的設計。嗱，咁呢一隻錶啊，嗱俾各位睇清楚先。咁佢係玩咗一個味道喺度噶啦。嗱，咁呢一隻錶咧，佢係以一個方形啊，亦都係有一個方形嘅一個圈喺出邊噶。咁但係呢個圈係比較薄身嘅。咁兩邊呢個耳仔位咧，佢係收翻嘅喎。嗱。各位見到佢係打翻一個啊，佢車翻一個弧形啊，車翻一個弧形上去啊！哇！咁成隻錶咧，其實就充滿啊70、80年代嘅一個叫做太空時代啊嘅一個方形嘅一個。叫摩登嗰個年代叫摩登時代啊嘅一個特色喺度啊，各位見唔見到？咁佢係呢一個呢個長方形啊，正方形啊，咁啊加少少呢一個八角形嘅一個設計啊，成隻錶玻璃嘅一個鏡面。咁好簡單，呢隻錶係用咗兩針，用咗尖針啊兩針嘅一隻錶嚟嘅。咁有啲朋友話啊〜我就麻麻對兩針錶嗱，咁啊見仁見智啊。咁呢一隻錶咧，嗰個流行嗰個年代咧係比較，亦都係比較流行兩針錶嘅嚇。咁用咗金色嘅尖針，咁成隻錶啊簡約噶啦，係玩簡約噶啦。咁個底咧亦都打晒寶路華 P.O. 啊。嗱，咁我哋睇睇佢嗰個 size 啦。嗱，咁個 size 咧就係30mm啊，咁呢一隻咧係比較有少少，即係唔係太大嘅啫，波微濃郁啊，30mm 30×30啊，咁啊甩條甩咧咁個都比較短啊呢隻錶啊，咁大概係35.5mm啊，咁呢隻錶亦都係較薄嘅，咁啊大概哇仲薄過頭先嗰隻喎呢隻6.5mm 4捨5入都係袋7mm。嗱，而家上機芯相俾各位睇。咁呢隻錶咧，早前亦都開過機芯㗎啦，咁咧但係就而家唔開啦，咁咧就用咗相機芯相俾各位望望。咁呢一隻錶啊，同呢一隻咧，咁亦都係有一個對比喺度啊。咁
咁各位有興趣嘅話呢，就亦都有一個唔同年代嘅寶路華俾各位選購啊！咁啊，最後一隻出場呢，亦都係一隻上鏈。嗱，今日所介紹嘅錶啊，所有錶都係上鏈錶嚟嘅。嗱，我而家上翻鏈俾佢先。嗱，咁而家行翻啦，上翻鏈俾佢先。咁咧款號咧，精工出得太多啦。咁個款號咧，佢係有一個特別嘅一個款號嘅。嗱，Seiko 我就睇得真係唔係好識啦呢個呢一個款。咁各位相信有知道呢個款號嘅朋友不妨都可以糾正下我，但係我就唔識講呢一個係咩款號啦。嗱，咁呢一隻咧，其實就係一隻60年代至70年代嘅一隻精工。咁呢隻精工，哇，真係好正啊，好特別啊！呢精工，嗱，俾各位睇清睇楚啊！咁呢一隻精工咧，真係玩味啊！如果你話用1000蚊呢一個定價咧，咁呢一隻咧係一隻都係一隻幾大堅力嘅一隻手錶嚟嘅。咁點解咧？各位有冇留意到佢係玩咗啲乜嘢元素喺度咧？哇！俾各位睇清楚啊，睇清睇楚。咁佢喺成隻錶個堅力咧喺個圈嗰度佢係用咗呢個網紋去打花成個圈咁係比較少有嘅。咁如果各位玩圈嘅，咁比較多知道咧，就可能狗牙圈或者光頭圈或者係一啲好似係即係其實你話做到呢一種網紋圈咁係比較少有嘅。嗱，呢一種係網紋打網紋花喺度嘅。咁佢其實就唔係做個圈佢係成個圈就包埋呢一個外殼嘅呢一層佢其實應該係有一個內影位，近內影位係一個光頭圈喺度嘅。但係佢其實玩咗幾樣嘢嚟做一個分界線喺度。咁成隻錶我就唔係好清楚點樣形容啦。總之咧，佢係做晒呢一個網紋間晒呢個網紋花，而佢仲有一個窩嚟嘅，佢仲有一個凹凸窩喺度卡啦卡啦卡啦咁樣轉晒，哇！成隻錶即係其實佢唯一一個唔係，我認為唔係咁好嘅地方就係佢呢個圈或者佢呢個錶面係薄咗少少，但係佢玩嘅呢一個工藝咧已經係真係正啊！真係超即係叫超晒班呢一個工藝如果在精工嚟講佢真係超晒班。嗱，俾各位慢慢欣賞下先。嗱，咁佢個面咧就比較叫做平凡咗少少啦。咁佢係一個鋼色嘅面，但係各位亦都有冇留意佢鋼色得嚟咧，佢個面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布紋面喺度咁精工係用咗金屬字，大3針設計用咗金色針12小時嘅刻度咧，佢亦都係玩晒嘢呢一隻，哇！係用咗呢個厚嘅長方形嘅立方條而中間開個坑咁亦都各位有冇留意咁佢除咗中間開坑之外，佢其實係做咗一個十字架喺度，有冇留意佢做咗十字架喺度，佢唔係中間開坑咁簡單，佢做咗一個十字架喺呢一個長方形立方條嘅中間，咁12點位置佢做咗13畫做咗2條出嚟咁亦都做咗個款號，60分鐘刻度就係原內影位用黑點去做一個點陣，咁亦都寫咗 Japan 噶啦。哇！咁如果你話日本錶玩到呢一個 level 咧，就真係相當之少見喎。嗱，咁佢應該就係原裝嘅巴迪嚟噶啦。咁亦都係做咗一個護把嘅一個設計將個巴迪縮咗入去佢呢一個錶身入邊。膠做嘅一個卜鏡俾各位睇清楚。咁成隻錶咧就係玩咗太空元素。咁當年咧太空元素除咗係方方地之外咧，咁亦都係玩咗呢一種咧，好似 UFO 太空船咁嘅一個元素喺度咁我亦都講咗啦，頭先嗰隻寶路華都係玩咗呢一種咁嘅太空元素喺度。嗱，咁呢一隻錶佢有個款號喺度嘅，咁ASGP 咁亦都打咗個碼喺度咁佢係一隻上鏈嘅一隻手錶嚟嘅，
咁頭先水唔鏈啊，咁佢令到喐翻噶啦啊！咁咧，我哋睇睇佢咩 size 咯，呢隻錶有。諗呢一隻錶咧，大概咧就唔係好大啫，33mm 左右啊。咁我哋度佢呢個位又可能會再準啲，係啦，33mm。咁啊甩條甩啊，咁佢耳仔位咧係用咗幼身嘅一個耳仔啊。咁大概35mm 左右啊，4捨5入啊。咁啊厚薄度亦都係10mm啊。咁啊呢一隻就中規中矩啦，呢隻錶啊。咁嗰個包金啊，唔係應該係包金嚟嘅呢隻，咁亦都係幾唔錯嘅。咁啊，希望各位啊，中意我今日嘅推介啦。咁啊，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就請留言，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個頻道。下條片再見，拜拜。